今年安安可可喺香港度過第一個聖誕，飼養員為佢哋送上特別嘅聖誕大餐，有熊貓造型嘅南瓜、輕快做嘅小雪人，更加有用竹葉搭成嘅聖誕樹，率先吸引活潑好動嘅安安攞起新鮮竹筍，食得津津有味，又匿喺聖誕樹後面食竹葉，又品嚐下特製嘅冰蛋糕。比較文靜嘅可可就係一邊食竹葉，